我今日咧搞咗四包英文版嘅卡返嚟，我今日就拆啊！開一下。月紅啊，月紅，到呢包，哇金卡！喂，嚟 KO！ 嗱，今次呢幾包我係買咗成盒，但係咧我唔諗住拆晒，我諗住分開拆。嚟到呢個月紅，我鬼碰啱先就係嗰包。呢包就係茶嗰個咯，唔記得咗。大電可言係咪？唔記得咗。又金卡！我高登波喎，神包啦！個劈，最後一包，超貴啊！呢幾包。呢幾包就嘥我200幾蚊，一包唔係100幾蚊。嗱，開唔到。嚟，開到啦。嚟，喂，會唔會割劈啊？第一張就 energy 啦喎，喂，又嚟一張，又嚟多張，會唔會割劈咧？攞多幾包出嚟啊！攞幾包出嚟開。咩啊 ？OK。開吧。嚟。
喂，海豚盒，繼續。好難拆啊！嚟，繼續，嚟，喂，又嚟一張，有冇咁好運啊？哇！人物，嚟繼續。第二包，新一輪嘅第二包。嚟，喂，呢個係吉利蛋，呢個係2星嘅。好，繼續。第三包，嚟繼續。喂，2張，葉衣布。喂，呢個係咪咩牙？呢個我唔記得咗。呢個係牙嗰個唔知咩。係呢度，呢度。對下焦先 ，OK 對到啦。哇咁多張咩？哇海豚盒嘅 SR， 海豚盒 SR 開繼續。係。又一張，哇！有人物喎，OK，嚟最後2包月紅。你繼續。哇！惡鬼碰嘅幾個形態，呢個應該係最初形態，好似，我唔太記得。嗱，又一張惡鬼碰。嗱，依張就係咩茶嗰個。最後一包。
嚟，開到好夜，開到好夜，開到好夜。OK， 呢個係甲殼忍蛙，個人啊，再開多。嚟，繼續2包月月紅，2包。喂，又一張，嗱，依張好似有啦，係啊，有啦。誒，呢張都有啦，好似。嚟，哇 SR 喎，呢個係我買散包嘅，我先湊齊啊，所以先咁多好嘢。我係買散包，我唔係買現盒嘅。OK，繼續。又有張，哇！散包真係好多。係佢啊 ！Oh my god！ OK 啊，先車清除。OK 啊，繼續返嚟，直接開咁多。琴日買嘅散包，啱先嗰啲咧就係我前幾日買嘅。OK， 先開呢一包啊，咁呢一包咩巴龍多。總之我好鍾意啊！一句講到尾。哎呀！啲卡擺喺度啦，俾大家睇呢度。又係呢個。嗱，如果有嘅咧，我重疊返啊。因為冇亞位。全部散包嚟。喂，又係呢個，又係佢啊，係呢個人啊。呢個係管理員啊，呢個係話呢一又係佢，又係呢一張嚟攞一包，繼續。繼續。AR 啊，好，繼續。
energy 啊，又係呢個。哇，3包都命中率都幾高啊！喂，嗱等陣，甩手。呢個好似係月月紅係咪？我唔記得，要翻查嗱喺呢度，呢度。我哋繼續月月紅嘅。因為啱先開緊月月紅卡包啊，而家開緊月月紅卡包，所以一定會中啲。嗱，第一包就惡鬼碰啦。喂，嗱喂，會唔會？嗱，呢個新嘅，呢個係冇嘅。天鵝，嗱，呢個就係咩熱嗰個啦。嗱，哇，人物嗱 ，OK，SR 人物。SAR 唔會咁，繼續開月月紅，月月紅，月月紅。嗱，2包月月紅，後面嗰啲惡鬼碰，惡鬼碰，惡鬼碰。嚟 ，OK， 嚟開包。嚟，嗱，電土啊，電土啊。電土啊，吉利蛋，吉利蛋，嗱，冰衣布，呢個紗布，哇，係呢隻猴啊，我唔想要，呢隻行埋一邊啊，呢隻，唔好意思啊，最近有啲咳，嚇死，嗱，我哋而家開埋呢一個月月紅嘅最後一包，然後我哋就開惡鬼碰，嚟啊！希望抽到 SAR 啦！哇，第一包就嚟，多龍，哇係呢隻蝸牛，嗱呢隻蝸牛唔係唔好，但係還可以咯，只係我擺中間。OK， 我而家分啲惡鬼碰嘅出嚟。OK， 我而家有6包啊，嗱6包惡鬼碰，我哋一次過開晒嘅，全啦都係一張嚟，會咁樣有驚喜感。哇！金卡，我點解又係你啊？嚟！快啲嚟，2、3，係了，行開邊，又係呢啲。嚟，你繼續，好，我哋繼續，嚟，哇，又係咁啊，又係呢張，好多啦，可唔可以俾新意啊？喂，呢張，我想買呢張月月紅係咩料啊？呢個係。唔知 PSA 會幾多分？等我一陣，我去查下先，呢啲巢咁樣嘅嘢幾多分？嚟 ，OK， 繼續，我哋繼續，嚟，繼續，嚟，繼續。又係佢，嚟俾啲新嘢啊！嚟去都係呢啲咁嘅嘢。OK 啦，又係呢個猿人，呢個走開呢個。嚟，繼續。嚟 OK，嚟。電土啊，水軍。
呢個係咩美姿？我又係呢個。嗱，你俾新嘅嘢我，點解連續2張都係佢嘅？哇！喺呢個大笨象呢個開始唔一樣。我係做2包，嚟你做。又係呢個管理員吉利蛋。嗱，我覺得咧呢一張嘅吉利蛋係比較呢一張嘅吉利蛋係比較型，比較靚，唔係唔好嘅，但係 SR 或者 SL 嘅吉利蛋會比較中意咯。OK 啊，繼續。喂，第一包就金色，會唔會割 pad？唔會割 pad。好似係新嘢。喂，會唔會割 pad 咧？真係唔會割 pad。會唔會割 pad？哇，真係割 pad。割 pad，割 pad。等陣，喂，等陣呢個咩事啊？呢張？喂，呢張印反咗喎，應該咁樣喎。喂，我第一次開到咁樣嘅嘢啊！哇，我要上網查下先，等陣啊！嚟，繼續。嗱，呢個啱先個惡鬼碰咧就開晒啦。我哋而家得翻呢2包嘅咩茶啦，有呢個，仲有呢個咩多巴龍嗰個。我哋而家先開呢2包咩叫茶嗰個。嚟 OK。嚟，我第一張有金卡咯喎，唔係嘛？嚟 OK 繼續。喂，哇，唔一樣嘅東西嚟啦！嗱，唔一樣嘅東西嚟啦！金卡閃嘅。喂，我都查呢張呢朵咋？哇，真卡喎！好癲！嚟，繼續。我哋對呢個綠茶要有信心啊！呢個咩茶？呢個叫我唔知佢咩名啦，但係佢似一個茶咁樣嘅標誌，就叫佢茶啦。暴力撕開，嚟，繼續，嚟，1、2、3，又係呢個滑板。喂，俾少少啦，俾少少呢啲咁樣嘅嘢我都好啦。呢啲閃球閃，超正嚟啦！惡鬼碰嘅呢個係第2個形態。嚟，呢個係咩多巴龍嘅，有4包。嚟開始抽新包啊！我哋抽下新包先。嗱，我哋塞咗一個呢個嚟嗱冰衣布，呢個咩火雞？呢個係奇樹，呢啲咧易拉茲卡比獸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人物角色SR。繼續。你俾啲金啦，你俾啲興奮啲嘅嘢啦。嗱，嚟啊！哇！終於出咗啲唔一樣嘅嘢。嗱，普通嘅呢啲，嗱呢啲就成日出嘅，呢一張金嘅成日出。
呢個啦，呢個啦嚇，呢兩張就超珍貴啊！我哋擺啦。OK，繼續開呢個咩唔知乜鬼嘢咩多巴胺。嚟！喂啊！唔想見到呢個管理員咯，真係好煩啊！嗱，吉利歐啊，嚟啊！哇，兩張！惡鬼碰，嚟！俾再興奮啲嘅嘢，你呢個執花包啊 ！OK， 繼續。係嗱，爆配，一定爆配，搣到爛到咁樣。嚟！一陣跳好多張，又係管理員，你死啦佢。OK， 鐵尖子。OK 啦，咁我哋今日成績就係呢兩張係最好啦。咁我哋今日就拍片完成，開箱成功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